Hello 啊，各位網民好啊，咁啊不嬲都係嘅，咁啊應該就咁講，我就星期日咧就因為有啲事啦，咁啊通常就成日都唔得閒噶，咁所以咧就星期一咧就會播翻琴日啦，咁啊即係重播噶啦，咁啊會員咧咁就冇乜嘢睇，咁啊可以俾大家睇下嘅，咁啊嗰一條片咧其實就真係得分零鐘嘅啫，係啦，咁啊我 Hello，Hello，Hello，校翻個聲先啦。係啦，咁啊可以睇翻分零鐘嗰條片，不過有啲好笑嘅都係啦，咁啊所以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啊係啦，重新開始啊，1分鐘加51秒。咁啊我啊冇加快速度噶啦。咁因為其實佢真係，因為點解會兩個一齊咧？咁啊都祝你我未生日啊，係啊人日哦，生日快樂啦，係啦，萬事如意啦。咁啊 Annie Hello 啊，咁啊其實咧，咁啊因為佢嗰個會員頻道頭先睇咗咧，佢又係播周老師嘅啫，咁啊播咗約莫都係廿零分鐘啦，咁樣然後咧佢咧就諗住開始就唱歌仔啦，咁佢唱歌仔咧，咁啊唱下嘅時候咧，咁啊俾個職員咧就走埋去啦，就話小姐小姐，咁啊佢第一句咧仲唱緊嘅，咁啊跟住然後咧佢咧就再望一望佢啦。咁咧就有啲客人咧就叫你唔好咁大聲喎，咁樣咁説話啦。咁啊當然我覺得都有啲似佢同鄉嘅，因為都有啲鄉音啦。咁嗰個職員係啦，咁我哋睇下條片先啦。咁所以咧就兩個啊 mix 埋同一條片，因為冇嘢睇嘅，因為嗰個會員片係啦。咁啊周老師嚟嘅啫，咁啊都係嗰啲啦。咁啊都廿零分鐘啊。咁啊周老師啊冇乜嘢睇啊，今次仲少分零鐘。咁啊，上次啊8分鐘，好冇 mood 啊，俾人哋窒住咗啊，係啊，咁啊冇 mood 咪咁樣咯。咁啊，然後咧，咁啊過去講少少啦。咁啊，因為佢咧5點嗰條片咧就冇佢冇 set 翻嗰個留言啊，即係留言重播啦。咁所以咧5點嗰條片咧就冇嗰啲佢本身條片嘅留言啦。係啦，咁啊同大家講定先，咁啊所以咧就會變成咁樣啦。係啦，咁啊睇下條片先啦。升個頭出嚟， Hello，啱啱食完飯，跟住慢慢唱首歌俾大家聽。沉沒咗，河馬沉沒了。我處處地等，我偏終於等到一生中最愛。誰介意你我這段情，你未碰上了，我不清楚。差唔多啦。何曾依我心中所愛，未偏要孤單。小姐啊，你嗰啲外放聲唔好咁大啦，因為有啲客戶我哋投訴咗，唔好外放。係咩？係啊，外放聲啊，即係話佢播周老師嗰啲嘢咧，好嘈啊！啲客人投訴啊，條友咧喺度係咁播周老師啊。外放嗰啲啊，因為公共場所外放聲，你要帶 IV 啊嘛。如果 IV 不過 headphone 係啦。咁樣我哋會俾人哋咗，即係戴耳機咯，麻煩你咯嚇，唔該晒，戴耳機啦。叫佢戴耳機，跟住仲要撈咗一陣咧，佢唔明講緊啲乜嘢㗎。係啊，跟住咧佢以為人哋話佢唱歌，佢撈咗一陣，佢都係諗錯咗。頭先咧佢諗住，咦點解會話我啊咧？因為佢唱緊歌，所以佢咧就以為人哋話緊你唱歌。咁啊，呢條我咧就因為分零鐘啦嘛，再講一講。咁啊，依分零鐘我就冇將佢變成一條長片啦，就變咗喺個 story 嗰度，係啦，即係啲即係啲短片啦。咁啊，分零鐘嘅啫，係啦。咁啊，講一講啦。唔可以喺度唱歌。佢諗多咗啦。咁好唱啦。外放，即係你講緊嗰啲咁嘅周老師，你唔好再播啦。佢意思係咁。咁不過咧，我自己覺得佢係咁播咧，咁即係做佢隔離嗰啲食客咧，即係同佢搭埋，即係同一間餐廳食嘢嗰啲人都幾慘嘅。
係啊，即係可能個客咧不嬲都喺嗰度食開嘢嘅，咁啊見佢播足成個禮拜都係播呢個咁嘅周老師咧，即係頂佢唔順，咪投訴咯。咁一個咁嘅職員就冇可能唔做嘢嘅，即係個客人咁投訴得啊，咁樣即係講得嘅時候，你要同佢講噶啦。咁我以為自己啊我播完噶啦，咁點解你仲要話我咧？咁啊佢冇諗過咧係你就算播完，咁人哋投訴，咁你而家冇播啫。咁可能佢覺得你之後會再播嘅時候，佢咪會同你講翻咯，即係叫你戴 headphone 咯，你真係聽呢啲冇問題嘅，咁你咪戴翻個咁啊無藍牙耳機又好，啊有線耳機又好，咁啊最緊要你要做到呢一樣嘢咯，跟住再諗一諗，算啦唔播啦，咁係咁先啦，各位，拜拜拜拜。5點鐘再見，5點鐘再見，多謝晒大家嘅收睇。佢咧呢個咧就似你尋日冇出片，係啊，琴日我星期日唔得閒嘅，係啊，所以星期日就會係冇出片嘅，係啊，通常就我因為翻到屋企都11點噶啦，係啊，咁所以就基本上就都攰啦咁樣，因為朝頭早出去嘅，係啦，咁樣都十幾個鐘咁就休息噶啦，咁啊，所以就會變咗今日就應該會出翻2條啦，咁因為會員嗰條片又冇嘢睇嘅。咁啊，再講啦，咁應該我會接住咧，就會係播佢個會員今日嗰條片噶啦，係啦個直播噶啦。不過我估佢都係播周老師噶啦，咁啊到時候都係同大家傾下啦，咁啊睇下佢，因為佢而家咧唔知佢會唔會播周老師啦。咁啊可能今日唔會播啦。咁啊琴日係咁樣發生呢啲嘢，咁啊Hello啊飛身係啦，咁啊就係咁啦。咁啊跟住咧就播5點鐘嗰條片啦。因為佢咧就真係冇咗嗰個留言重播嗰個功能，係啦冇開啊佢應該，但係佢9點嗰條片咧就有開嘅，佢梗係風騷啦 Wendy 喺度望啊望呢望咯，我快少少先，成日喺度驚有人搞我。佢唔換下個，佢唔換下個背景喎，又係嗰度。哇！又唔出聲啦，咁樣搞下咁樣就呃咗40秒至1分鐘啦。哇！隻鳥好大，隻雀好大，隻雀好大。Hello，各位食飯未啊？成日問人食咗飯未？5點鐘食乜叉嘢飯啊？分享下周老師嘅智慧篇。你弱智添啦！好，我哋大家一齊睇下佢個樣啦，周圍望下嘅樣啦。魔術般的改變了中網星流，好似想講嘢，因為我冇睇嘅呢條片。睇下佢係咪講嘢先？係咁揮手咯，但係又冇講嘢，冇話 hello 啊嗰啲喎。哇！真係捽下佢個鼻，佢係咪冇剪指甲啊？係喎，佢唔剪指甲喎。我唔剪指甲噶喎。係，sorry。佢係咁播周老師，佢唔厭嘅咩？真心唔明白點解可以累積過萬，唔知喎，未知喎。佢播咗10零分鐘啦，唔多嘅。你當佢播12分鐘左右啦，跟住就可以睇下佢喺度望天打卦嘅衰樣啦。我都唔明啊，唉。哦，教
唉，睇完就成年啦。你睇下你，佢唔剪指甲噶喎，河馬嗰啲指甲剪下啦。17號其實都唔係剩翻好多日子，想睇會員片。哦，OK 嘅，不過咧會員片都係周老師嚟嘅啫，係咁揮手咯。周老師冇乜嘢睇嘅，真心，即係因為我會 check 過嘅，係啦。如果我係有一啲佢講嘢啊，或者佢播出嚟嘅，即係佢唱歌啊，我都會俾大家睇嘅。但係因為琴日嗰條咧就真係冇乜嘢睇嘅，我唔想播周老師俾大家聽，因為我唔係佢，我唔會好似咁無恥嘅，即係播周老師嚟收大家錢咧，我覺得自己個良心咧過意不去嘅，係啦。咁唔好意思啊，呢個真係。我真係會 cap 一啲精華咯，即係或者佢講嘢啊，佢嗰啲我就會播俾大家睇噶啦，係啦，會整會唔知咯，我唔知幾時嘅片嚟嘅，即係都係嗰啲啦，唔知幾時嘅片啦，係啦，即係可能嗰一日嘅多元宇宙嘅片咯，係啦，唔知啊，係咁啊。不過其實你睇下佢每一次都播10零分鐘咧，其實佢真正講嘢其實真係好少時間嘅。即係可能得40零分鐘啦。上次好似再前日嗰個9點仲要45分鐘就播完，即係做完啦。咁啊，可能佢講嘢嘅時間得10零分鐘，得20幾分鐘就我記得好似係啊。咁啊，播咗成10幾分鐘。其實佢每一次咁樣咧壓鐘咧，都真係幾好揾噶。你諗下。佢播一次10零分鐘，嗰10零分鐘可能得1兩個廣告。如果佢今次佢多咗人睇嘅，琴日咁啊萬零啦，你當萬零，即係約莫多成80-90蚊噶咯，即係佢壓80-90蚊。係啊，我覺得真係佢違反咗香港商品說明條例噶。咁但係其實呢啲咧就好難捉嘅。因為你呢啲係會員課金，佢要俾咩你咧，就真係佢話事嘅。佢只要有俾嘢你咧，你都唔可以商品說明條例，因為佢冇講到明咧，佢會俾幾多嘢你嘅，係啦。即係除非佢講到明，我每日開直播開幾多個鐘，係啦，或者叫佢會員嗰度咧會有啲乜嘢，咁就可以告佢，即係或者消費者委員會去告佢。但係如果冇咧，而且就算有。佢都可以話我開直播咁，你做得會員，只不過一個叫做咩啊？支持我。咁你支持我嘅話，咁就我未必真係可以完全做得到晒全部嘢嘅，係啦。咁樣其實等於你之前試當真 NFT 嗰單嘢，咁會唔會可以投訴到啊？即係當然，我覺得佢又冇乜問題嘅 NFT 嗰度 NFT 啦。咁但係。佢都冇人告佢噶嘛，咁有人告佢都未必告得入啦。咁分享啊，謝謝大家。Hello，沙姜雞好唔好食？好食啊，好食。哇！佢真係食足7日炸醬雞，啲拿鮮6日啦，連日食，話食5日。佢食嗰個吉列蠔啊，佢食幾日，而家又唔食吉列蠔啦，又話厭啦。但沙姜雞佢又唔厭喎，又唔出聲喎。哇！尋晚開獎6合彩2億有5注中頭獎喎，5注中喎，犀利。5注就唔係叫獨中啦，5注叫做5注中。瓜分5億，瓜分2億獎金啊！咁多寶。好多咩？你唔係要100幾億嘅咩 ？Sorry 啊，小心整。呢期嘅彩票真係犀利啊！嗰啲人排隊為咗買一支6合彩啊，排隊排3個鐘啊！佢嗰啲投資你唔去，你都神神地嘅。我自己真係呢度，我想講一講啦。真係點解一定要去投資站度買咧？真心噶喎，我呢個我都想話喎，真係傻啊！排3個鐘。投資站度排隊買啊！嗰啲人，有啲人仲喺大陸專程落嚟買添，幾犀利！ 2億，
OK，不過其實你一估到唔會一注中㗎啦，你一注就2億啫。通常呢啲咁嘅，通常都4、5注中㗎啦，即係可能都係3、4千萬，同平時嗰啲咁政府三國菜差唔多。收購嗰個宏福苑7棟大廈，涉40億嚇，公帑40億。即係你做乜鬼嘢咧？有啲新聞啦，咁啊，何文田愛民村5日內爆水管，爆咗2次嘅，流成黃河咁嘅，係水喉老化所致，受影響有4棟樓嘅。哇！咁呢，呢啲年初一新聞真係一個網民啦，咁搭機場巴士執到銀包，美國內有人1510蚊現金。男生路不拾遺獲激讚。近日有廣男生喺網上發文表示，年初一搭來往屯門公路轉車站同埋機場嘅 A33線龍運巴士期間，在車廂內執到一個銀包，打開見到入邊有一張香港人身份證、銀行卡及共有1510蚊嘅現河馬金。報新聞，佢將銀包放喺機場巴士總站站頭，希望物主見到貼文會自己去認領返。相片見到男子影低物主嘅身份證姓名，並見有竟然在場點算現金，可能但係墨子唔係墨子唔係其中一個思想家嚟嘅咩？即係呢個秦朝嗰陣時，都報咗警。唔少網民留言大讚嗰位男生，大年初一第一單好人好事，好人有福報，新年做好事，幸運到年尾嚇。係啊，好人咪有好報啦，咁你咪冇好報咯，你咪有惡運咯，只有真心喎。你睇下你而家做緊啲乜嘢？咁有一位網民呢喺社交平台發文求救喎，話喺新正頭派利是，派俾管理員嗰封利是係派錯嘅，本來話諗住派俾屋企人嘅500蚊利是，咁呢令佢感到十分尷尬啊，所以向網民求教，仲列出2個選項 ：A 係同管理員話俾錯，換另一封利是俾佢。B 大方啲俾都俾咗，咁都有萬幾人貼文引來唔少網民討論。有人贊成攞翻利是係表示500蚊係你辛苦賺翻嚟嘅血汗錢，有冇咗會肉赤幾日？仲話500蚊都肉赤幾日？你估你咩號碼？500蚊肉赤幾日？認真你呢啲派錯嘢嘅。咁冇辦法㗎，點樣啫？其實你可以嘅，你記得邊一個保安員，你咪問佢攞翻咯。但係你有冇咁厚顏無恥咯？你可能得河馬，我就做唔到啦。面子唔值500蚊啦，不過大部分人都認為唔應該攞翻啦。面子唔值500蚊，嗰個係邊一個咧？面子又唔止咁少錢嘅，即係你問佢攞翻，你俾翻封20蚊嘅佢，你成件事。人哋係黑你面之後你又唔會有好面色你過噶啦，咁你算罷啦。有時候你自己做錯嘢，咪認咗佢，好似你咁咩自辯又要話冇啊，唔關我事噶，我自衛噶咋。應該攞翻利是，俾咗就唔可以收翻，意頭唔好。亦有人話當教訓，唔好咁大頭蝦。係啊，所以阿鹹圈咧，俾佢嗰啲咁嘅金額嗰啲咧，佢都冇諗過俾翻佢嘅。係啊，全部用佢啲錢咧，嗰幾廿萬咧都冇諗過俾阿行圈。得俾看更講足幾年，最重要係封利是隨時已經拆咗，邊肯俾翻你？咁講嘅。哇！真係佢真係。咁有一拖男孩闖觀塘珠寶行搶金戒指喎，賊人在逃跑期間拖鞋飛甩。遺留喺瑞和街市，星期5下晝2點幾，據報一名拖鞋男喺觀塘物華街49號地下一間珠寶金行選購一隻大約價值6000蚊嘅金戒指，但係喺試戴期間佢乘機奪門而逃，店員隨即追截，亦驚動途人加入追查。
據了解，追查，我真係覺得你搞笑。賊人穿過瑞和街市逃走。哇！真係咁喺慌亂期間呢，佢個拖鞋都甩埋，咁赤腳狂奔啦，最終俾珠寶金行同埋一名休班水警合力制服。嗰個48歲姓李男人涉嫌盜竊被捕，盜正竊盜竊被捕，正在被扣查，盜竊案件交由觀塘警區刑事哇！真係調查隊大陸佢真係成篇新聞讀出嚟嘅喎，佢完全唔加自己意見啦，又唔加，又唔會叫生動少少啦。哇！佢真係人哋嗰篇嘢咧，有咩字去讀咩字喎，爭在未讀埋邊一個出處嘅啫喎。星島日報咁跟進。講嘢啦，又有車禍喎，一架私家車鏟上行人路喎。真係諗住講皮金終於，你真係諗住講咗成途經司個鐘喎。機及路人合力抬車救人，亦都有人爬低檢查看車底。星期五即係20號下晝4點啦，咁一架私家車沿香港仔大道往成都道方向行駛，途經香港仔市政大廈對開油灣時懷疑失控，撞毀一列大約10米嘅圍欄，繼而成架車鏟上行人路。途經的一家三口崖撞受傷，兩母女捲入車底。我估佢都係唔睇留言㗎啦，佢而家係咁睇住佢有篇嘢想讀啲乜嘢。受傷係一家姓郭，3人受輕傷清醒送院治理，警方正調查意外原因。意外原因，哇！真係好毒啊！咁做啦，咁樣都有人睇，搞笑！咁多人睇嘅，拉黑你啦！好多留言我冇睇到留言嚇，睇唔切咁多，唔好意思。真係唔好意思啦。祝米佐治快啲結識葉小姐，依家咪識咯。大家做網友幾好啊，係嘛？做網友最好啦。係咩？好似同有錢人想飛網。我尋晚唱嗰首歌啊，會中版權㗎，唱童話嗰首歌我一字不漏咁樣唱晒，佢係會中版權㗎。係啊，版權㗎。如果你有播音樂，你有播背景音樂咧，或者佢個音樂就會，你清唱係唔會㗎。阿傻婆，好彩後尾，好彩可以即係處理咗，就有盈利嘅。原本你中咗版權係冇盈利㗎，處理咗就有盈利。差啲白就尋晚唱歌嗰條片。哇！原來一字不漏唱差，原來冇音樂都一樣會中版權嘅噃，真係。你真係覺得自己？我都係啱啱知嘅。肯定係啦，一定係嗰個原因啦。我肯定都中咗版權啦。你知唔知中版權咧？你一係分成俾嗰個唱作人，一係你就要做其他嘢噶啦。即係有時候你係直接中版權炮咧。我記得有啲係直頭咧會有紅牌添嘅，你好難你話處理到嘅。而且而家咧 YouTube 大部分都係用 AI 搞嘅，咁啊用 AI 搞嘅話咧，咁啊唔會同你講咁多嘢噶啦，係啦，即係你所謂嘅搞都唔知點樣搞啦。我自己就我中咗啊，你唔知咩？啱啱尋晚先知。你尋晚先知。定參加中年好聲音，大日睇下有冇機會，有冇時間先。有，你實有嘅。感覺佢自己都覺得唔好。一生中最愛我好想唱嘅，但係又唔係幾識唱。一生中最愛都唔識唱。晏晝呢，我喺食肆嗰度唱
喺餐廳嗰度唱啦。咁啊唱唱下，佢又話我即係係咯，又話我，所以就又冇唱晒啦，唱下，中途就係咯，就冇唱到。佢話因為我播周老師嗰啲嘢嘛，佢話嘈到人嘛，話有人打電話嚟投訴嘛，話啲人幾衰。幾衰？晏晝嗰場唔播周老師嘅嘢，佢想搞我啊嘛。我一人播到啫，就算我邊行路，我要播都播到啊，係嘛？哇！你邊行路邊播啊？你都好嘢喎！我真係想睇喎，我陣間就睇下你做唔做啊？咁叻！佢其實好難嘅，不嬲都係揾咗地方坐喺度播啊！點樣一路行一路播？即係佢攞住部手機，佢播周老師就喺度播。阿黎文雄中意行二姐姐啊！好難得嘅。黎文雄咁你要去多啲支持啊行兒嘅直播啦。支持假嚟哥。為了你，我會轉吃沙姜雞，咁犀利？要食沙姜雞，係啊，由呢個定定叫聲，多謝讚美。由呢個燒春雞轉呢個沙姜雞啦，鵝骨沙姜雞，鵝骨海南雞。我食開海南雞，你又成日食沙姜雞，咁多沙姜雞用咩？不要吃那麼多沙姜雞飯啊！點解啊？係啊，可能我都要改唔食咯，食咗1個星期，都係咯，都有啲厭厭地啊，但係又冇乜嘢食，食炸豬扒飯咯，一係。不過又好。炸豬扒飯啊，人哋食啊！你睇下你啊，你咩身形啊，仲食炸豬扒飯？熱氣又驚熱氣。唉，真係恭喜你個發財！今日人日啊！我想看葉小姐吃沙姜雞。沙雞啊！我想佢食沙地啊！係啊，去沙地阿拉伯啊！20小時前註冊，哇！你個新 account 嚟㗎喎。唔俾開新 account 啊！特登睇你用新 account 唔俾啊！成日喺度睇人，佢條眉咧係咪越嚟越畫到好？唱下歌仔先。又唱啊！如果痴痴地等，某天終於等到一生中最愛，誰介意你我這段情？每每碰上了意外，不清楚未來，何曾願意我心中所愛，每天要孤單看海。瞓到就 Q 晒啦，又唔正我。寧願一生都不說話，都不想講假說話欺騙你。留意到你我這段情，你會發覺間隔着一點點距離。無言的愛，我偏不敢說。因雞食雞，食屎啦！讀書啊，唔係唱啊，係啊，我覺得佢都唔係，佢冇乜感情咯。說日記想跟你一起，而真而假，而可分身，而真而假，認識自己，會將心中的溫柔獻出給你，唯有的自己。而痴而醉，還怕你懂珍惜自己。唔敢唱晒嗰啲歌詞，一人又中版權。肯定係啦。
我好信你㗎。啲人路過係咁望，望你傻佬啦。頭先我啱行到擺低嘢嘅時候，有一個姐姐路過，佢係咁望我行得我好慢，我仲以為佢做咩，我啊望實佢啦，佢先同我講我喺視頻見過你啊，佢講喺視頻啊！你個額越嚟越高喎，你係咁擲呢個擲咗成日30幾日，甜蜜蜜，你笑得甜蜜蜜。讀下留言先，係啦。咁啊，問 Q 仔哥哥河馬今日2點鐘直播喎，我會開啊，放心啦，陣間好快又會開佢嘅現場直播啦。咁啊，呢個係重播啊嘛，唔係講錢就講雞，日日隻雞咧就俾人趕走，佢仲要唱歌啊，佢就唱歌同埋讀故事嘅，不過唔知講咩同唱咩。開在春風裡，開在春風裡。Hello 啊在哪裡？在哪裡見過你？你的笑容這樣熟悉，我一時想不起。最中意不老兒，懶到怕交，救命！咁啊，唔好咁講，佢都有唱下歌仔嘅，不過佢咧就呃鐘咯，呃12分鐘咯。你估定定同大監分別會坐幾耐？我覺得鹹圈有機會判緩刑咯。咁啊，河馬可能坐2年咯，至3年左右啦，你計。唔識唱，唔識唱，甜咪咪都唔識唱。是你，是你，夢見的就是你。快死你！我唔得，我覺得好笑。死你，死你，死你啦！死辣沙！死辣椒！豪馬買咗好似有3000尺大屋，我嘅有幾多千尺？佢有1萬尺都好啦，都與我冇咩關係咯，係咪啊？咁其實咧，有啲人話唔使坐咧，就有可能嘅，佢判緩刑咯，唔出奇噶。係啊，因為其實我自己估係，我一估呢個數咧。即係你話2-3年呢個數呢，其實好簡單。點解會估2-3年？就係如果佢冇緩刑，因為其實佢呢單嘢呢，有啲位呢係有得針嘅，即係法官嗰啲有啲針嘅，因為佢本身係兩公婆喺度做嘅嘢，即係兩個通常佢嗰啲咁嘅家庭糾紛呢。但佢今次我有考量過一樣嘢，就係其實佢阿鹹圈真係傷得好重，係啦，佢係。幾乎住 ICU， 跟住爭啲見上我應該都會見上帝嘅，咁審判佢噶嘛要係啦。咁嘅話咧，咁其實我估佢未必真係唔使坐嘅，係難嘅。但係你話如果佢用一個家庭糾紛嚟做一個求情又好啦，或者一個起亮點又好啦，佢係有機會判緩刑嘅，係啦。咁但係你有機會大唔大咧？咁如果佢真係冇料，就唔會由普通商人即係由19變17啦。咁呢個應該係有啲原因先要將佢判呢條即係改控佢呢條罪嘅。嗰啲係佢嘅，與我無關，係啦。出聲啊喂！玲玲，你為什麼不跟我們互動？依家可以啦，頭先係啊，頭先講其他不跟我們互動新聞，講其他嘢嘛。Hello，食飯未啊？4309粉絲寶寶，你好啊！我係頭先錯過好多信息咯，冇睇到啊，唔好意思。哇！有棟老痰喺個喉嚨。
仲要好濃嘅頭，頭頂抬高，自抬身價。佢話佢阿爸係中醫師，係啦，內地中醫師。咁啊，邊一間學院畢業咧就應該冇嘅，因為佢阿爸嗰個年代咧就應該唔會有牌啊嗰啲嘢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可能係嗰啲無牌行醫啦，又唔定啊。又話佢又學到啲，又話學唔到啲啊。昨天的唔係今天的我打到昨天的我，所以其實冇嘅，因為佢都缺乏係嘅，都係缺乏啲醫學或者叫做醫生嗰啲啊。咁啊，有啲都會係識少少咯，你唔可以話完全唔識嘅。咁啊，識少少病理，跟住少少中醫咁咪行醫咯。可能佢阿爸都係呢啲咧，跟住咪教佢嗱，你記得啊，要做人要光明磊落啊，識少少又要扮代表咁咯。玲玲，你不喜歡我了嗎？你不回覆我的留言。我叫阿祖 ，Hello，你好啊，我唔係啊，我好中意你哋啊，好愛你哋啊，好愛大家啊，我冇睇到你嘅留言啫。如果我每條留言都係翻嚟睇嘅話，咁我會好攰咯，個眼睛係啊，請你諒解下。係因為你快，我每一條留言都讀㗎啦，得閒咪停喺度讀下留言啦。你自己做唔到咩？有幾攰啊？你隻眼啊？你嗰個又仲要話我呢個係用嚟防輻射㗎，咁即係你隻眼冇問題啦，你又冇度數，即係你又冇近視，又冇老花。如果你以你咁計啦，你估下你估下場粉絲見面會會唔會問認唔認罪？我估會問嘅，因為佢排應該唔係，因為排期只不過係排會唔會咧？我估會嘅，有機會啦。問佢認唔認，咁佢唔認罪嘅就可能會快啲咯。咁但係如果佢唔認罪就有排㗎啦。Hello 啊 ，Twenty So， 呢啲人又喺度胡說八道。胡說八道，越嚟越多人啊！睇你，多啲人真係謝你啊！真係好弊啊！嗰啲人。好弊，幾弊啊！胡說八道，你班友，嘻嘻嘻，我識講。係啊，9點都會直播嘅。梗係啦，唔係邊有錢啊？梗係直播啦。唔該大家動下發財手指，撳個 like 下，然後訂白溫你有閱。份。係啦，白溫，多謝晒大家。睇片嘅時候睇埋啲廣告嚇，唔該晒。玲玲 BB 你貌唔咁其實大頭咧，咁總之每件案件咧，終於判決咧，都係有一個人説就算噶啦，嗰個就係法官。所以咧，其他人講咧，只係道聽途説而已，千祈唔好當真。嗱，因為我哋只不過係可能根據翻以前嘅案例啦，之類咁樣去叫做預判啦，你可以話預判佢會有啲咩嘅後果。咁所以就真係認真嘅，我覺得講得啱嘅，大頭係真係個法官講嘅啫。咁個法官話緩刑咪緩刑咯。如果太監認罪會玩幾耐？如果太監認罪，即係阿鹹圈認罪，咁其實就都係排同一，即係因為佢係兩個同一個審噶嘛，即係同一個時間審嘅。咁所以咧都係會，如果一個唔認罪都係會排噶啦。係啊，都係排到去後面咯。係啊，排幾百個月左右啦。Hello 啊，貓咪。美貌，你美貌比仙女那麼美，經過的人一定眼金金看着你，你太美了係正常。多謝晒你嘅讚美，多謝晒。係啊，佢哋都認到我嘅笑下咁咯。佢哋雖然冇有啲冇同我打招呼，但係佢文 Q 6R 多謝你嘅訂閱啊！都不過望你咧就唔一定係覺得你靚嘅，即係我成日都話啦，有咩人係最出眾啊？咪一係醜一係靚咯。咁你未必係靚嗰一範噶嘛，可能係醜嗰範噶嘛。笑下咯，係咪？唔好睇得自己咁高。
完全完全唔識醫學啊，只係皮毛表皮頭就學睇病。嗰個年代咧有醫學大學，同鄉僻壤咧就讀唔上，咁梗係啦，邊有咁易讀啫？嗰陣時難讀過而家差唔多100倍左右。佢嗰陣時你講緊佢阿爸讀醫嗰陣時喎，即係講緊係改革開放冇幾耐喎。佢阿爸如果真係最精英嗰班就有可能係啦。如果唔係，我覺得冇乜可能性咯。啲黑粉喺度搞事咯，黑粉有嘅喺度俾流量我咯，係嘛？都拉黑唔到咁多，你廢啫，拉黑唔到，其實拉黑唔到㗎。你唱鐘加一，我結婚了個耳，我不會聽啊，係啊，嗰首歌我唔幾識唱啊，係啊，唔識唱啊。我有諗過咧，叫佢唱《殘酷的天使》。我知道我的家媽玲玲中意吃哪個店？呢一樣嘢咧，我就要澄清翻啦，幫佢。我覺得一定唔會嘅。河馬自己本人啦，就肯定唔會買流量噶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個唔使猜，因為呢條友咁鬼孤咩寒咧，即係粗口嚟啦。咁啊，呢個孤乜寒嘅人咧，佢點會買流量啊？係啦。咁你話其他人會唔會幫佢買咧？唔知。我話唔想知，亦都唔想理，係啦。有人幫佢買，咪有人幫佢買咯，冇辦法噶。買可能仲好添。的沙姜雞飯，我決定入股哪家店，讓你可以有沙姜雞飯自由。咁犀利，多謝你啊！多謝你。係咧，契仔仔，咁你上次你話你嘅71個，係咯，我覺得都係似嗰啲無牌嗰啲咁嘅赤腳醫生咯。咁你講到佢即係佢講到自己嘅爸好似神醫咁啊嘛，係咯。咁啊，可能佢喺嗰個年代或者嗰個時間，咁啊真係冇乜醫生，可能佢執嗰啲藥又真係正正常常，又冇醫死人，個量又 OK 嘅，啊飲人哋食得又真係開開心心嘅，咁咪覺得佢 OK 咯，醫術。嗰間店你話有工作介紹我嘅，咁你點啊？又冇咩聲氣嘅，冇乜消息嘅，冇乜聲氣啊，係啊，請都唔請你啦，河馬。不過都得嘅，如果真係請佢唔做直播，我都覺得老懷安慰嘅。冇聯繫我嘅。你好，誰說喺公屋不能直播？我問過嗰啲伙食職員，係啊，我問過嘅。我問過。佢話唔可以喎。佢話唔可以，咁我遵守咯，係啊，係啊。唔係，其實咧，我覺得咧，有啲人咧都係會喺公屋度偷偷地直播嘅。咁但係點解人哋冇人搞咧？咁你呢個就要諗下自己嘅問題啦。定我叫小咪 ，Hello，小咪你好。月 BB 人美心前要堅持落去，多謝晒你嘅支持，多謝晒所有粉絲寶寶嘅支持，多謝晒。佢唔開嗰啲公共直播咧，公開直播咧，佢冇錢收喎，所以佢咧又覺得冇面啦。如果佢而家唔再開嗰個會員直播，咁所以我估佢都會開嘅，但係可能都係行路一邊播周老師咁咯。咁播完跟住講1分幾2分鐘或者8分9分鐘咁咪落播咯。有啲黑粉故意喺度挑時端大風向，唔識得買 view 啊？會唔會咧？但係嗰陣時係咪佢自己買咧？定係咯？嗰陣時好似抖音都有嘅，咁唔知係咪佢背後嗰班人幫佢買啦？係咪？咁呢個我覺得要諗下嘅。佢而家不過其實佢買都唔係買好多啫嘛，同佢平時嗰啲，你當佢買3-4千 view，要1萬人睇。但係其實佢咁樣，因為抖音同 YouTube 唔同嘅。如果佢買差唔多一半 view 數咧，其實好大鑊噶，佢好快會俾人封台嘅。我覺得有人會同佢講，佢唔會，佢真係未必會買 view 嘅。可能星期日啲人得閒咪睇多咗，即係多咗人睇咯。
佢抖音都有買 view，抖音買 view 咧就冇咁嚴重嘅。因為你YouTube 買 view 咧，呢度講一講啦。如果你買 view 數咧，你 YouTube 咧係有機會會俾佢直接個台會封咗嘅。咁所以呢個位我自己就係諗會唔會真係買 view 咧？因為兩個平台係完全唔同玩法㗎，YouTube 係嚴好多嘅，咁所以就難啲咯。我覺得，都係我自己嘅睇法啦。有喺度俾流量我咯，唔使下下拉黑佢嘅。定定，我叫阿陳，Hello，你好啊。你叫阿重，很多黑粉，你不要讀我們中粉就可以了。係嘅，係嘅，啱，你講得啱。我要聽鐘嘉欣，我結婚啦。唔識唱咯，喂，唔識唱真係請見諒下，嗰首歌真係好難唱。定你為什麼叫玲玲？我兩個名啊嘛，點解咁樣？你哋都唔通情達理嘅？好多人都有兩個名啊，兩個名好閒啫嘛。有乜點解叫呢個叫點解個叫嗰個？其實係好平常嘅啫嘛。羅仲謙、羅子溢都有兩個名啊。羅仲謙同羅子溢，亦好似係羅子益，唔係羅子溢，係啦。阿羅子益咧就直頭改名嘅，好似而家又改翻。阿楊怡就係啦，咁楊怡係本身改咗個名啊嘛，你唔係啊嘛，大佬。有好多人都有兩個名噶啦，一個係舊名，一個係新名，通常係攞一個名嘅啫。其實我翻學嗰陣時改名名叫玲玲咧，係因為我唔中意。如果佢買 view，我反而覺得會好喎。佢買 view 好快收皮喎，真係你喺 YouTube 買 view 你好快收皮喎。Yoko 要定呢個名啊，明唔明啊？係啊，我唔中意呢個名嘅，咁我咪改個叫玲玲咯，即係多一個名咯。咁有啲人所以會叫我玲玲，有啲人叫我定，咁唔緊要啦。正如啲人兩個名，一個英文名，一個中文名，係咪？都係兩個名嘅。中文名同英文名又唔同喎。你中文名係本身你可能你自己個名啦，跟住可能有一個中文嘅叫乳名又有。咁你呢個唔係乳名啊嘛，大佬。同埋有啲 friend 啲嘅咪會叫你另一個花名咯，即係容易啲辨認咯。但係你另外即係你英文名啊，更加係啦，唔係英文名啊，更加係有用嘅，因為你可能同啲外國人交流啊，你知香港其實英語都係一個母語嚟噶嘛，係啦。咁你喺呢個英語係一個母語嘅情況下，你有個英文名係好正常嘅一件事嚟嘅喎。你要同外國人溝通，你唔通話我叫咩？我叫玲玲係啦，咁樣咩？阿玲玲都得嘅。我叫葉修丁咁啊。係咪咁先？唔得噶嘛！你通常就有個叫一係就叫Regina 啊，或者叫咩咧？玲玲啊，阿玲係啦。咁樣你有個咁嘅名係俾啲外國人去講噶嘛？即係起碼有人知你英文名係叫咩啊嘛？你唔係喎，你兩個中文名嚟嘅喎。我聽定1年了，唔止1年咯。都差唔多2年咯，係咪啊？我上東張西望到依家接近2年啦，到5月中就2年啦，到5月份係啦，即係年幾啦，年半有多啦。我問咗 AI，葉小姐今日操勞好精神。咁我睇下先。我問咗 AI 可以加錢當呢個 Eddie 真流量係得嘅，呢個我知係呢個，但係好貴嘅喎，真心好貴嘅喎，OK 貴嘅喎，因為如果你用 AI 嗰個咧係貴嘅，因為佢不過嗰個係冇錢嘅喎，係多咗人識嘅啫喎，但係如果佢
呢個真係未必知，呢個真係唔敢肯定喎。即係你話當廣告咁賣佢咧，佢自己嗰度如果你當3-4千 view 一個，因為直播好難可以賣廣告喎。問題係呢個除非佢佢攞個直播之後再賣嘅，咁就得。佢白內障啊，佢直頭智障添嘛，都會改名，尤其是60-70年代嗰啲係一個真名一個藝名，但係佢係兩個都係藝名，係啦。咁如果你話佢賣廣告，我覺得貴咯，佢可以嘅。CKO 人你好啊，佢諗住多啲人識，咁樣佢就會多啲流量，咁樣佢又多翻啲錢，佢又賣廣告，得嘅，我冇乜所謂。美麗的女人，多謝晒你嘅讚美啊！唉，你做咩唔睬我？我冇唔睬你啦，可能睇漏咗留言啦，我冇個留言去睇得切㗎，睇唔切，唔好意思，錯過咗你嘅留言啦。你好，想你了，多謝晒，我都想你啊，我都想你啊，我愛你。大美人，多謝讚美。定定想找你影相，想找我影相。一定要坐監嗰相，一定要揾你影相。我食過無骨沙姜雞飯都幾好食，係啊。定定你在馬路旁直播，係啊係啊。係啊係啊。我更係佢最好嘅歸宿。所以啲人都會見到我有幾辛苦啊！坐喺啲馬路旁邊，塵又大，啲車經過又好嘈啦。坐喺花機度直播，冇辦法啦，公屋又唔俾直播。係，佢都係要話。所以要堅持啊，要捱啊。因為公屋唔俾直播，先至要直播㗎咋，喺條街度。佢唔諗下，哎呀，你揾個地方坐低咪，即係你租個地方坐低咪得咯。佢又唔會喎，好唔明白河馬現象。阿 Lulu 係啊，咁其實冇嘅，咁有啲人中意睇下佢嘛，即係睇下點死啊嘛，即係佢而家仲要喺度嘻嘻哈哈咁樣。哇！有啲出邊有啲蚊喎，好似有啲野蚊，有啲痕皮膚。野蚊，喂，有蚊係唔係野蚊？唔係野生嘅咩？有嘅野蚊，我真係。我覺得佢覺得自己個身咧就野蚊，唉，真係佢成日覺得自己靚噶啦，算罷啦佢。定定你在馬路旁直播，車好大車聲，係啊。河馬肥咗，好多肥到成個人咁啊！你而家係成人，啲人喺度唔知講啲係真定假，喺度可能喺度胡說八道，又話午休時間，又話睇我嘅直播，又話同主管講支持我，然後就話收咗大信封，唔知係真定假。如果係咧，我覺得又可能本身想俾佢噶啦，即係爭過一線咯。我支持河馬，即刻收。即刻解僱你，麻鬼煩啊！呢條友，佢讀新聞啊，真係啊，好想啊，叫佢學好啲廣東話先讀啊。算把啦，你讀新聞都唔係咁讀噶啦，又唔望個鏡頭，野蚊有佢自己養嘅蚊，有人養嘅，即係養嗰啲蚊咧，係用嚟做啲實驗啊，或者做一啲醫學用途嘅。你覺得河馬有幾多個中粉啊？呢2日冇課金啊？有嘅，我哋呢啲咯，黑網台算唔算啦？都有俾35蚊佢噶，佢精神分裂，妄想自己天仙，佢係天師啊，有份。故意喺度洗版。又唔講嘢。
葉小姐，我真的很不高興。琴日我跟我的同事在午休時間時候，我有睇你，然後我的同事就背地跟主管說我支持何太，而我今日就收到大信封，現在生活也成問題。唔知你講係真定假？喺度洗版喎，洗咗成日版。你應該都係故意喺度咁樣講，係啦，故意帶風向，唔會係真嘅。哇！起碼有幾千條信息，睇唔晒咁多嘅留言嚇，唔好意思。哇！爭啲講粗口啊，睇唔咩晒，得晒，咁都幾難口喎，應該本身。不過都係嘅，你可以惹得嬲佢，應該通常都係同錢有關就可以惹嬲。我使咩主題啊？又話我又喺度話我冇主題，我係就係同粉絲互動，我係讀留言都有排我讀啦，係嘛？幾千條我都冇讀，都碌過就算，揀一啲嘅喺讀。我以後就乜都唔講，我就係讀留言。你吹啊？你吹得我脹咩？係啊，吹你唔脹啊，本身你一脹噶啦。一陣我會啊，尋晚咧冇黑粉啊入去河馬度留言，有嘅，唔會冇啩。佢係觀音嚟，嗱唔好咁樣。嗱，雖然我唔信，但係你都唔好攞觀音嚟同佢比啊，真係冇得比。管得我啊！你有批定我啊！真係啊，真係啲人不知所謂。一個初，我中意係讀留言咪係讀留言咯，係咪啊？鬧人，圓形壁路啊，唔係圓形北路，坑咗佢啲。哇！真係好多蚊咁早，所以今晚都提早咗1個鐘開播。尋晚6點都太夜啦，所以路過嘅好心嘅市民都會提我咁夜你仲喺度直播啦。尋晚，所以今晚就提早咗5點鐘開波啦。咁啊，就算5點鐘開波都仲有啲蚊咬喎，幾犀利，好痕喎。其實咧，蚊咧夜晚反而更加多嘅，你唔好用冇腦啦。你會唔會朝頭早啲蚊會唔出現啊？你用下你個腦諗下得唔得啊？啊，你本身你噴蚊怕水咪唔會咯。唉，冇嘢好講啊，對住我。咁都成隻豬咁。嗰個頭先你話收到大信封，你東家唔打咪打西瓜咯，或者嗰個唔係你嘅軌道咧。東家唔打西瓜，聽唔聽到啊？人哋叫你打西瓜啊，唔係打西瓜，唔係打另外一份工啊，打西瓜啦，真係搞笑啊！東家唔打西家，打西瓜，頂你個掣，真係笑死啊！佢有講過會員場次咧，先聽到佢唱歌，但係其他場次都有唱歌，佢欺騙咗人做會員啊！請你舉報佢，唔好留言俾佢。其實唔留言就冇嘢玩噶啦，好快收檔喎。即係你留呢啲咁嘅留言，搞下佢都好啊。咁啊，你話舉報佢就，因為舉得多咧，反而 YouTube 未必會受理啊。因為佢覺得你係機械人啦，或者係即係叫做特登搞事啊。所以你話舉佢一次舉佢一次半次，即係得閒就舉下咁會好啲嘅。好多人話買 view。唔好入佢個台。一個工作或者一個環境對你嘅運氣有幫助咧，係咪啊？其實好難控制所有人嘅呢個位就係、又唔出聲啦。但係覺得你有讀留言咯，你想到底想我讀留言定係唔讀？係咪啊？人哋咪話如果你幾千條都要我讀晒嘅，真係讀唔到咁多咯。我梗係會選擇去讀一啲。咁好啊！咁好玩啊！唔好入去留言啊！咁啊，等係冇得讀留言，算罷啦。佢都好少讀噶啦，成日一係唱歌。真心啊，要鬧定定嘅喺呢度或者其他網台鬧啦，唔好入去定定嗰度鬧佢啦，一毫都唔好益佢。咁呢個我本身都係咁樣贊成嘅，係啊。指無非過嚟，啲車啲場真係好大。但係其實咧，我係呼籲咗好多次嘅咧，即係由佢嗰陣時同阿鹹圈一齊咧，我係呼籲咗好多次。但係你好難控制到所有人去做呢一樣嘢。等佢收檔無了期，我寧願唔要剝花生，
咁我覺得佢始終會收檔嘅，即係我唔知啦，可能3月17號之後個法官叫佢唔好再播，佢真係唔播咧，呢個真係唔知。號碼直播行山，黃快樂80，山直播行山好攰㗎噃，又要講嘢又要爬山，真係上氣不接下氣喎咁樣。好多留言又碌過咗就算啦，睇唔切咁多㗎。你係選擇性讀，之前你就讀咩意思啊？係啊，我揀一啲留言讀啊，真係睇唔過咁多啊！睇到你真係眼都花埋，眼睛都痛埋，係咪啊？你點睇咁多留言啊？1萬幾千條留言喎，點睇咧？係咪啊？1萬幾千。係啊，有言讀中邊有讀到邊咁多啊？好多都係同一句啫嘛 ，copy and paste 嘅啫嘛。邊條係邊條咯？葉 B B 瘦咗，加油！我們一家都支持你，多謝晒你哋嘅支持啊！多謝晒大家啊！多謝晒。今日可以直播。玲玲那些黑粉真的太可惡了，玲玲你真的要喺呢個直播狠狠地教訓那些黑網台黑粉。玲玲係啊，你講得啱。葉小姐出聲鬧下人啦，你好中意我鬧你咩？你好中意我鬧人咩？唔係嘛？我忍得到就係忍嘅，我唔會隨便鬧人嘅，係啊。哦。我忍得到都會忍，我都唔會隨便話人。係啊，只係佢哋太過分，忍無可忍先會話翻佢。唔覺，真心嘅，真心唔覺。唔似咯。號碼直播頭部，你可以揾米佐治陪你，唔使咯，自己一個人仲好啦，使咩人陪？唔使嘅，唔使人陪嘅。唔使人陪嘅。你鬧人仲更多人睇你，你鬧人仲更多人睇你，咁佢都要激到我，係嘛？激到我忍無可忍先鬧得到嘅。我一般我好忍得㗎，係啊。唔知好似吹咗啲咩入眼啊！死火啦！你有冇考慮如果重播嘅話，下載咗佢條片先播，唔直接入去？喺出邊直播真係有啲麻煩。公屋嗰度又好麻煩，應該俾人申請可以直播先啱嘅。申請俾佢直播啊！不過咧，我想講咧，因為如果我下載咗條片咧，咁我下載唔到啲留言啊嘛。咁因為我點解會入去佢嗰度直播，就係因為我放心啦，我俾錢去使嘅，放心啦。咁有啲辦法係入咗去嗰度，佢都冇錢收嘅。咁啊，我唔可以啦嘛，本身我係 YouTuber，我唔可以教我教完咧，有機會 YouTube 會封我嘅，係啦。有啲方法啦，咁啊令到我就唔使俾錢咯。咁咩方法就自己諗下啦。咁因為我要有時候想俾大家睇埋佢啲留言，笑佢鬧佢嗰啲。咁啊因為佢今次條片就佢冇開到個留言區，咁先至會變成咁嘅啫。話校到佢啊，佢而家正常啊，法官啊已經可以勸佢唔好再直播勸佢嘅啫。咁但係佢都唔可以控制佢唔開嘅，係啊。又好多積到好多留言，睇唔切啊！葉小姐讓我就不忍了嘛，那些黑網台和黑粉吧，無需理會佢哋啦。無需理會。哇！真係有嘢咬㗎喎，好多蚊啊！天氣咁好都有蚊。可能今日啲蚊特別肚餓啲，尋晚好似都冇咁多蚊咬我，尋晚都仲夜啲，尋晚6點幾7點仲喺度，真係好麻煩。未開喎。公屋唔係俾人商業用途啊，點可以直播？除非你唔開盈利。
係啊係啊，個真嘅。我問火處啲職員，佢係咁樣答，佢係咁樣講。你話自己冇開咯，你話點講開大話咧？所以被逼要外出直我冇開播咯，咪完你㗎。當運動咯。成日只係坐得多喺屋都唔係辦法嘅，都係要出去運動嘅。那些黑網台常説你冇財商過頭腦，又常笑你身形肥胖，簡直太過分。哦，呢啲唔使理佢啦，係嘛？呢啲好閒嘅啫，唔需要嬲嘅。佢仲有啲更過分嘅都係咁啦，我都忍咗佢啦。咁叻講到身形肥又好，係嘛？苗條瘦又好啦，都係自己嘅，苗條瘦係咪啊？都與其無關。苗僑偉我就成日聽，苗僑瘦我就真係未必知啦。係咪啊？我生得靚或者點樣又唔關佢事，係咪啊？至於冇財商過頭腦，咁人哋有金腦袋亦唔關佢事，係咪啊？有冇腦都亦都唔關佢事，係咪？人哋冇飯食又唔會問到佢攞錢食飯嚇，佢又唔會施捨到我，係咪啊？都根本都唔拉啊，都唔係咪啊？都唔關佢哋事，所以佢哋真係唔關佢哋事。係啊！啲30多人真係咩都製造得出，搞得到咯，講得到咯。最簡單嘅，我係廣東陽光人，我出身廣東陽光，佢硬係又屈我係廣西。人哋就算係廣西或者廣東，有關佢咩事先得㗎？係咪啊？關佢差事咩？佢咁得閒，你管人哋咁多事？咁你係咪真係講大話啫？你講清楚啲嘛？咁話關你咩事？咁你即係未必係真啦。所以啲人咪缺德咯，缺德嘅人先係咁㗎，知唔知啊？冇修養嘅人，缺德嘅人就係咁多事嘅，管人呢人嗰人，係咪啊？咁有好多嘢你講大話，人哋講出嚟啊，你咪想學某一個啦啊，嗰啲話完人哋啊出貓嗰啲啊，咁啊然後咧仲要俾人哋告嗰啲咯嚇，會唔會你想？不過你都係嗰類型嘅人嚟㗎啦，即係永遠都係人哋錯啊，自己又冇錯嗰啲咯。又唔出聲。玲玲，你要過海來香港仔直播嗎？這邊風景宜人，而且沒有人嚟騷擾你，我可以幫你揾個地方直播。哇，香港仔太遠啦，多謝你，多謝晒你嘅心意啊，多謝晒你嘅建議。太遠啦，香港仔。去張寶仔洞啊！最多我咪行街直播咯，唔緊要嘅。我如果想播嘅話，佢冇可能咩干涉得到我嘅。無論咩環境，我都堅持要播的話，佢就干涉我唔到，係咪啊？人哋有啲人哋都係專登行街直播嘅。係耶，人哋你影下係拍街市啊！咁人哋嗰啲係本身係拍呢啲啊嘛，你唔係啊嘛，你拍你個衰樣嘛，你本身係網紅啊嘛，拍街啊！你係百佳行咁樣去做直家產。播，影下街市啲海鮮賣幾錢？幾錢一份啊？咁樣又做一場直播。係啊，人哋啲人係咁樣㗎，你做嗰啲節目啊，你都好勁啊！或者又買啲海鮮啊，喺邊度加工食啊，咁樣又做一集嘅節目，咁樣啊，唔一定要喺屋企坐定定嘅。你都好勁啊！你嘅直播播10幾分鐘財生啊，攞人哋啲片咁樣就可以10幾分鐘，你唔勁咩？我覺得你勁啲喎。嚇，你唔勁咩？今日金句：冬瓜唔打西瓜，東家唔打西家，係啊，咩打打西家。西瓜啊？葉小姐晚上係爭嘴直播，冇人理你。邊度係爭嘴啊？我唔知你講邊度喎。尋晚我坐嗰度直播都唔好。都睇下先啊！一有廣告咧，即係撳停佢，再入去直播，唔係其他方法啦。總之我唔可以教大家啦，一定佢唔會揾到錢嘅方法啦。係啦，不過如果係 Vimeo 咧，佢呢個都唔會嘅，因為佢呢個都係會俾到錢佢噶。係啦，咁所以都唔係呢個方法。咁有咩方法都係嗰句啦。自己
有啲魔法效果嘅咁樣咯，你當係啦，咁樣啦，唔知啊。總之唔係錢啦，冇用 Premiere 嗰啲嘢，係啦，你估下啦。好大油煙味啊！啲餐廳嗰啲廚房嗰啲估中我都油煙味，唔會答你，嗰啲廢氣放心啦。全部排晒出去嗰度，聞到真係即刻都唔舒服。所以我今晚都唔想去嗰度直播。我係咯，定係你俾人哋趕啊？你講清楚啲好喎。今晚9點鐘嗰場直播，我可能又會喺路邊度直播。係啊，俾人食趕就俾人塵直播啊，趕。係嘛？食住灰塵直播，你食住香啊，不如。你食真係好大住香塵啊！啲車嚟直播啊經過，捲晒啲公路嗰啲泥沙上嚟。公路有啊，都有嘅。哇灰塵，3個都係男仔喎，呢家人長大又不得了啊！你都不得之了啦，學嘛。即係個個人口面嘅喎，真係生得咁似嘅，即係相。可能嗰個好大年紀啊，嗰個應該唔係媽咪，媽咪應該冇咁滿頭都白頭髮，嗰啲僆仔只係幾歲大最細嗰個咯，6、7歲啊咁咯，最大嘅可能11、12歲。我鬼知咩？又唔剝又唔別在都已經瘦定了，又瘦唔俾人哋睇下。我唔瘦啊，係咪講我啊？我唔瘦喎，我真係幾肥啊，覺得135斤，我嫌自己肥啊，你即係再瘦到爆時間就真係幾好嘅，個係禽瘦個瘦咯，都係瘦啊。肚腩都冇埋，不過定喺度。所以我依家一日真係食少少嘢咯。係啊，咁就唔可以17號話俾人攻擊啦，因為法官叫唔好上網。冇以前食1/10咁多啦，真係以前真係食多，即係早2年前咧，我食真係好大食量嘅。後尾咧，我都仲食少咗啊！食少咗，我叫你食完餅，仲要話翻屋企再煎餃子食喎。上咗東張西望之後咧，我就瘦咗啦，就真係食少咗好多嘢先會瘦嘅。上東張西望之前咧，我好大食㗎，真係食好多㗎，我都覺得自己大食。係咩？咁點解要上東張西望啊？我要幫阿伯攞翻嗰10億身家，100億身家係咪？啊！又積咗好多留言嚇，又幾千條喎，又即係碌唔完嘅。啊！你哋好活躍啊！多謝晒大家參與直播嚇。好啦，我哋又係時候講再見嘅時間啦，多謝晒大家嘅收睇。唔該記得撳個 like 啊，同埋訂閱本頻道，同埋睇埋啲廣告啊！唔該晒大家，我哋下次見，9點鐘再見，拜拜，拜拜。天王食少咗啊，咁咪可以食3碗麵咯。係啊，人哋本身食開5碗嘅，而家咪食3碗咯，食少咗噶啦。咁啊就係咁啦。我而家睇下佢直播未先。係啦，一入到嚟就落鐘。啊，放心啊。你睇下先啊。應該佢直播緊嘅，我估計係啦。我要睇一睇。咁啊係啦，咁就我教一教少少嘢係啦。咦，佢今日好似未有直播喎。咦，佢唔係有個會員直播嘅咩？佢今日唔開會員直播應該。我睇下點先。係啦，我會 mon 住佢嘅。係啦。哦，咁啊，我明啦，我明啦。我以為你話我係開會員開個 Premium，唔係我唔係。哦，原來你講緊話，如果開就算你用 Premium 都會俾錢佢。係啊係啊，呢個真嘅。咁所以你有開呢個 Premium 咧，即係你有開個 YouTube 嗰個 Premium 咧，係咦直播緊？我而家未咁得意，佢直播緊咩？但我呢度。冇喎，佢直播緊咩？好啦，咁啊呢條片完咗先啦，咁我再睇睇先啦。係啦，咁因為我自己又睇唔到佢。啊係啊，下載就可以 free 咯。係啊，下載可以 free 嘅。咁啊，我仲有其他方法嘅，就係咁啦。咁啊呢條片完咗先，咁我再睇下點解我冇顯示喎，我冇顯示佢直播喎。咁我再睇下先，咁啊陣間再同大家直播啦。咁啊就係咁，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先。咁啊中意嘅話就訂閱、分享、share 啦。咁下條片再見啦。咁啊拜拜啦。